我覺得一個優秀嘅時裝設計師一定要帶多新意俾大家咯，同埋有一啲大家未見過嘅嘢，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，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因為而家市面上大家我哋話冇抄人嘢，冇參考過呃你嘅啫，係咪？我都唔敢講。咁我覺得你參考人嘅嘢之後，參考完之後點樣將佢融會貫通，變成自己一樣另外一樣新鮮嘅嘢出嚟俾大家睇係好重要咯。咁我希望都呼籲大家支持下本地設計師啦，因為我喺我嘅工作裏邊我都好支持你，因為我覺得喺本地設計師生存其實都難啊嘛。咁我覺得咁你點樣可以即係身體力行咁去支持佢哋？我好身體力行㗎啦！我幫啲 artist 做形象或者做電影嘅服裝設計嘅時候，我都好多時會去幫襯翻我哋啲本地設計師嘅衫㗎，我會去買翻去，真係俾錢去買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少少嘅支持，出一分力咯。嚇、你即係我覺得着衫好睇與唔好睇唔關係貴與平嘅問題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即係我哋可能咧，即係自己本身都做好多呢一個 fashion show 嘅評判啦。係。咁其實點樣樣咧可以睇咧？即係 fashion show 如果做評判，點樣樣去評分嘅準則又係點樣樣嘅咧？其實我都想知。我發覺咧好多 fashion show 咧，好多同學咧以為一味好誇好舞台咧就會好贏啊、好搶啊。我覺得有陣時唔係嘅，因為衫做出嚟咧，除咗舞台啲衫咧，有幾多個鄭秀文着到啊？唔係好多人着到嘅咋。咁我覺得有陣時啲衫係要學，你要做俾大眾，做俾個社會，做俾啲群眾。我覺得有陣時個可穿性都好重要咯。係啊。好啦，最後一條問題啦。咁我相信咧嚟得所有在場嘅朋友咧，即係對於靚咧都好有要求嘅。係。咁有啲咧喺度，我哋梗係要請教下你咧。即係嚟緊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呢一個夏天啦。咁其實應該着啲乜？你有問啲蠢問題嘅咧？係。你興咩關你咩事？你着得好睇先得㗎，揾啲自己啱嘅款着就得㗎啦。我覺得而家留意嘅潮流其實唔使太介意嘅，或者揾啲啱自己身形嘅衫，跟住睇下嗰啲傾啲咩顏色啊，再加入去咁 OK 㗎啦。其實乜嘢顏色即係會今年比較興啲咧？如果顏色，但係興又未必你着得好睇喎，要睇自己啱唔啱喎，係咪先？即係今年興啲咁 colourful 咁熒光色係唔係個個得啊嘛？咁我覺得有時做喺衫度又難啲嘅，大家可以從啲小飾物或者鞋啊、手袋入手都 OK 嘅。即係可能一件即係著住普通嘅衫，但可能隻鞋就熒光咁樣。係咯，咁慢慢咁樣入手會易啲，好過你撞色撞到自己咧唔知點樣啊嘛。即係有時一撞埋，係啦，變老土㗎啦，錯咗就好慘啊，係咯，咁喺啲細慢慢開始去自己熟習一下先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唔該晒咧，都請咧一留步。係啦，不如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都要做一次咧，即係頒咧今日咧個感謝狀咧，俾咧我哋今日非常之出色嘅11位嘅年青嘅設計師啦，好嗎？